振英呢就係撩交打，所謂溫和反對派今日要立高三就全力抗爭，就係梁振英做出嚟嘅。鬥爭為主，開局都係為副啫。而家總之就鬥到底，唔理一切原則、一切程序、一切慣例。家強局長，你係夾心人，你係問責局長，但係問責局長都係人嚟嘅，人要有尊嚴嘅。我聽到好多公務員啊，都做到心灰意冷啊，俾政府俾呢個梁振英任務啊，你小心你個部門嘅流失率啊！你頭先嘅答覆，我哋相當唔滿意。我哋本來係俾機會你向市民清楚解釋理由。梁家傑議員嘅觀察好好，佢話你都羞恥啊，唔敢再清清楚楚喺咪前喺鏡頭前交代一次啊，少講為妙，講多錯多啊！你頭先只係話你有權，你有權調，你有權唔調，所以公務員加人工、低收入津貼係你有權調而你唔調，拖咗半年。你有權抽，你有權唔抽。漁業貸款你有權唔抽，但係你而家抽，令到佢哋更加遲得到。作埋嗰啲理由出嚟唔係理由嘅，話要返去修改文件嗰個截止日期。我想問政府，如果我哋今日過咗個漁業貸款個截止日期，你係咪要重新拎過上嚟財委會，由頭開始個程序再問過？當然唔係啦。你既然係夾心人，你唔好幫梁振英孭晒所有政治責任。而家高永文局長啊，佢都冇聲出㗎。究竟佢早過我哋幾多個鐘頭知道佢要俾人抽調呢？我都真係唔敢講。上個禮拜五佢喺深圳開緊交流會都撲返落嚟啊！想即係盡快過呢個撥款嘅申請。你有權，乜你都有權。而家出邊講啊，即係出邊嘅消息靈通過我哋議會嘅人啦。你有權過唔到呢個撥款呢，都可以。短期合約半年3個月請住嗰啲局長，請住嗰啲秘書長返工嘅，係咪呢？蘇局長或者政府都要交代一下。嗰個楊偉雄又話辭咗職啊，等返工啊，要開工啊，作埋晒啲理由，你作好啲啦。梁振英出嚟講話，因為蘇錦樑太多嘢做，電視發牌太多嘢做，電視發牌關蘇錦樑唔做嘢關啊何淑儀秘書長咩事啊？係人都知道係一籃子晾住，行政會議全體都唔關事啊，係佢議而不決。吊住喺度，吊住亞視命唔判啫嘛！呢啲就係而家個政治現實。你哋全部以做梁振英嘅鬥爭工具，做佢嘅傀儡。我請局長留返一點嘅尊嚴啊！各位公務員真係我好體諒你哋。上個禮拜淨係得公務員坐喺度，所以我話一個問責局長都冇。佢哋係幾咁難過，喺度捍衛呢個政策嘅時候，一夜之間幾個鐘。陳偉業議員。